真係臨界點就係即係我自己都想自殺啦，即係打電話去，但係全部都係流言信箱咯。唔通你嗰啲都想我快啲死？突然間喺嗰一刻你覆咗個信息俾我啫，咁我就覺得哇，點解有個咁嘅人嘅呢個世界？咁跟住你就同我講，你話啊，不如你嚟體驗咗先啦，你自己感受下，你一定可以有改變嘅。我真係要努力去上堂，然後我睇下，如果同而家今日我同你講呢個電話，如果係有唔同嘅，都當你贏㗎啦。一連幾集呢，我哋喺呢個 YouTube channel 呢都請咗唔同嘅嘉賓啦，亦都係國策嘅同學仔上嚟。咁點解要咁樣做呢？原因呢就係每一個人都可以得到真正嘅喜悅，而佢哋嘅故事活生生喺佢生命上面、生活上面遇到好多嘅關卡。我哋好希望由黑暗走出光明。呢個路途究竟係點樣嘅呢？所以今日我哋歡迎阿 June 呢一個嘉賓，亦都係我哋嘅資深嘅同學仔啦。喺1年前，佢瀕臨自殺嘅邊緣，亦都行到一個生命上面佢覺得唔再面對到嘅一個局面。咁今日終於踏出呢一步，願意喺一個訪問裏邊咧，同我哋一齊分享佢生命嘅故事。咁，Hello 阿 June，Hello， 係，我哋自然啲得噶啦。阿 June 咧，頭先我哋有分享到就係你曾經喺1年前好跌窩啦，亦都喺一個生命嘅邊緣。其實真係大家都好想知你真實嘅 background 究竟係點樣嘅咧？係啊，大家好啊，我係阿 June 啦。咁我生命嘅最黑暗嘅時候呢，就係喺2023年啦。咁嘅年尾嘅時候呢，身體出現咗毛病嘅，即係好唔舒服。咁呢個狀態其實亦都係源頭，亦都係10年前啦。10年前我開始有情緒病，就係因為我生命裡面出現咗好多重大嘅事件啦。咁我好多事件就係例如朋友啦、親人嘅離世啦，令到我係即係走唔翻出嚟啊！喺嗰個漩渦裏面。咁當時我記得好似有個希臘嘅，係啊，喺希臘啦，一個朋友因為佢有生 cancer 啦，咁佢 cancer 我就陪佢去咗希臘去旅行嘅。去到最後一站嘅時候，我哋預備翻香港嘅時候，佢就喺希臘嘅時候佢就死咗。咁嗰個應該係我嘅導火線啦，即係最點燃到我當時病發嘅第一次病發嘅時候，我係抑鬱症同埋創傷後遺症嘅。咁當時就翻到嚟嘅時候都冇即刻有病嘅，咁我就係因為我都要處理佢嘅身後事啦。翻到香港，佢媽咪亦都有情緒病嘅，咁我就要處理佢哋啦。咁直至到係發生咗呢件事之後1年，咁我先至病發嘅。咁病發就個原因個源頭亦都係因為我甲狀腺就照到有個腫瘤啦。咁同埋喺呢個肝臟嗰度咧就有2個血管瘤。腫瘤同埋血管瘤。其實嚴重起上嚟會點啊？佢會真係會死嘅，咁會好容易會中風啦，或者會死亡嘅。我記得嗰陣你好似話個頸呢度係啦，甲狀腺嗰陣時就好大㗎啦，已經係一定要做手術㗎啦。因為我嗰陣時都睇咗好多醫生嘅，即係中醫啦、西醫啦、神醫啊，全部都睇過晒㗎啦。咁但係當時都係話我身體狀況係非常好嘅，就係我個情緒係好波動啊，即係個心跳得好快，即係個狀況都好嚴重啦。咁當時都有食藥嘅，食過一段好短嘅時間，但係安眠藥我就食咗好長時間嘅，因為安眠藥係因為瞓唔到覺啦，即係因為不斷咁重複嗰啲畫面啊。但係又好神奇地，你一步一步走過嚟嘅。咁喺過去嘅日子，你頭先你話揾到好多唔同嘅神醫啊，有好多人去幫你，咁然之後呢？然之後就一路就到幾年前啦，即係我同咗我老公一齊啦，咁佢就照顧住我嘅，係啦，就係阿豆啦。咁佢照顧住我啦，咁佢一路照顧我嘅時候，亦都教我做運動啦，即係會陪住我。咁當時其實我同佢一齊嘅時候咧，已經係即係冇乜接觸其他人嘅，即係例如朋友啊、屋企人啊，都冇嘅。因為當時醫生都建議我，因為即係好係平靜咗一段時間嘅，好似表面上係冇乜嘢嘅。咁但係因為個
腫瘤又再次翻即係出現啦。係。咁我就發現唔得啦，我真係要休息啦，即係要停落嚟啦。咁然後咧個臨界點去到邊度？臨界點就係2023年咯，即係年尾嘅時候。咁我一路做嘢嘅時候都好多即係自己嘅問題嘅，即係而家睇翻就係啦。當時就覺得係人哋嘅問題啦，因為當時其實我以前嗰個狀態都係好多嘢都係指向別人咯。咁我就會成日都覺得係人哋令到我咁樣咯。我可唔可以咁樣理解咧？即係你有呢個病係因為希臘嘅女症令到你咁。係。你有腫瘤係你啲屋企人令到你咁嘅。係啊。你有任何嘅狀況都係別人令到你咁。係。你以前咁樣諗。係。係咪咁樣？係啊，因為我以前我會好中意幫人嘅，即係我成日都會覺得我幫人係我唔要回報嘅，唔係1個20個，係100個都係咁喎。我為你去付出嚟。係啊，即係點解你哋要咁樣對我？我冇卜卜問回報啊？點解你哋嗰啲人對你好差咩？佢哋會覺得我係控制狂咯。係啊，即係佢哋會覺得哇，點解你會咁樣控制我？你要我跟住你嘅意思去做咯。咁當時係唔覺得有問題嘅自己，淨係覺得喂，你唔識欣賞我啫嘛，關我咩事啫？係咪先？都係你嘅問題啫嘛。咁你覺得我係咁，我唔會理你咯。但係個重複事件係即係1個10個20個都係咁喎。咁開始就調翻轉啦，又好自責咯。係咪我有問題咧？係啦，係咪我有問題咧？咁我又跌咗落個自責區度啦。咁我就好自責啦。唔一定係我做得唔好。可唔可以咁樣講咧？即係話，無論你嘅事業、人際關係同埋你嘅家庭關係，其實都已經同埋去到你嘅健康都臨界點。係啊，因為我個腫瘤又再次翻發咯，喺23年年尾。咁然後呢？然後我就好辛苦咯，嗰個狀態，即係又心跳啦，暈咗幾次啦，日日都去睇醫生，跟住去翻工，放工又去睇醫生咁咯，日日都睇嚟係啦，即係好似當係即係睇咗連續都個半月啦嗰陣時，但係一啲效果都冇啦，都係瞓唔到覺啦，發噩夢，日日都發噩夢。其實發噩夢都已經有10幾年㗎啦，即係發噩夢呢個狀態。好多以前朋友自殺嗰個狀態啦，佢哋重現啦啲畫面。係啦，好多畫面。去到點樣你有改變？去到就係真係臨界點，就係即係我自己都想自殺啦。好想去死嘅時候，當時我就打電話，即係因為我嗰陣時喺公司，我就見到有啲防止自殺熱線嗰啲啦，咁我就佢一列咁樣列晒出嚟，即係佢報道一個自殺嘅新聞嚟嘅，咁我就寫低，咁我就唔好，我唔可以死嘅喎，就算我死，我都要死得明明白白啊，咁我不如揾人幫下我，究竟我係咪真係需要死呢？喺呢種狀態裡面，咁我就寫低晒啲電話，我就打電話去啦。即係打電話去，但係全部都係留言信箱咯。請你啲一聲之後。係啊，佢話即係打電話去嘅時候，佢就呢個係電話錄音，請你喺嘟一聲之後留低你嘅口信咯。咁我好絕望咯，即係嗰個下真係好絕望。咁我會喺度諗吓，唔通連嗰啲都想我快啲死？即係同埋即係你唔會估到係24小時嘅緊急熱線會係留言信箱咯。咁嗰一下我就真係好絕望，但係因為嗰時我係報咗國策嗰個體驗班嘅，咁嗰一日咧你係覆翻俾我，確定咗我留咗位俾我，我咪問你有冇留位俾我嘅，我究竟係咪騙案咧咁樣？200加4蚊都呃，係200幾蚊應該唔會啩咁樣，咁我就喺度諗哇突然間喺嗰一刻你覆咗個信息俾我，就係話John 你我想你上堂之前了解下你係因為乜嘢所以嚟報呢個體驗班，我好記得你咁樣寫嘅。咁我就覺得哇點解有個咁嘅人嘅呢個世界？哇200幾蚊啫喎，咁跟住哇你仲了解啲咩咧？需要咁樣？即真係好驚訝咯嗰一下，咁我就會覺得好好喎，咁樣跟住我就你就打咗電話俾我啦，咁我就同你講咗2個鐘。2個鐘係。你喺度即係一路其實都冇乜講嘅嘢嘅你就係咁，我就係咁喺度鬧啦，即係喺度鬧，喺度講翻我個狀況啦，即係咁喺度鬧啲人啊咁樣，啲人點解要咁樣對我啊？點解我會搞成咁啊？我明明係幫人啫嘛，點解我會搞成咁咧？
咁跟住你又同我講，你話啊，不如你嚟體驗咗先啦，你試咗，如果你試咗呢六堂，即係你專心去上堂，做咗啲功課，你俾自己感受下，睇下對自己有冇幫助。佢話我相信你，如果你做好晒功課或者課堂上嘅嘢咧，你一定可以有改變嘅，一定唔會係呢種狀態咯。咁我係完全唔相信嘅，當時個心。係啦，即係我喺心裏面係完全唔相信，但係嗰一刻我係真係好欣賞你嘅，即係我好欣賞你嘅點係因為我覺得好奇怪，呢個世界點解會有一個人為咗200幾蚊，你去同我即係咁樣喺度講咗2個幾鐘頭，我老豆都唔會啦。跟住我就會覺得哇，原來呢個世界有呢一種人嘅喎，咁我又會喺度諗，咁我真係要努力去上堂試下。上你個堂，然後我睇下，如果同而家今日我同你講呢個電話，如果係有唔同嘅，都當你贏㗎啦。好好啊！呢個實驗係啊，就好似做實驗咁樣咯。我就會覺得係啊，如果係唔同咗嘅，咁我都抵啦，係咪先？其實我覺得都真係好抵。我睇咗咁耐醫生，我睇咗9萬幾蚊醫生啊，淨係嗰1個幾月。我都一啲改變都冇，仍然都喺嗰個漩渦裏面，我走唔到出嚟完全。我如果真係可以俾到我多一個選擇嘅，我覺得係值得咯。但係當然我都真係即係我都要好欣賞自己啦，即係我都真係有努力去做好所有你嗰啲功課。雖然你嗰啲功課其實唔係話好複雜。但係對於我嚟係唔簡單咯，因為你要寫字啦，要聆聽啦、冥想啦。咁但係一啲乜嘢咁牽動到你，真係去投入去做練習，而今日嘅你亦都有啲咩改變？首先我係想證明你係唔啱嘅，真係好坦誠。係唔得嘅，係啦，冇可能噶嘛！嗰陣時諗即係。幾千蚊係咪先？睇醫生都睇唔到2、3次啦，咁你點會上嗰幾堂班就會有可能會係有改變啊？肯定係 bullshit 嚟嘅，係啦，即係吹到係咁樣啦，係咪？我覺得就唔會嘅。咁但係我要證明你唔得啊嘛。咁我都真係好努力嘅，即係我真係唔想做我都會做去試。咁但係去到我即係一路試，我真係好投入去上堂去感受啦。即係你教嘅時候，我一路感受到，即係你可能頭嗰6堂呢，我第一屆返嘅時候呢，其實我都係日日都喺度喊，即係真係不停咁流眼淚。即係我亦都唔係一個容易流眼淚嘅人咯。如果我有時間喊嘅，不如我留返啲時間嚟解決問題啦。但係嗰6堂裡面，哇！我嘅眼淚係不停咁樣流咯。係啊，即係。所以頭嗰6堂咧，其實我真係只係學咗除了呼吸，只有呼吸同埋不回應咯。咁我就一路真係揸住你呢一個工具，我就去行使我嘅人生。佢最啟發到你係邊度咧？點解你會願意試一個工具？因為我覺得呢一個工具帶俾我好多去同我自己，即係睇翻我自己。覺察係一種真係一種即係睇翻自己嘅一種狀態咯，係啊。咁我會係好開心係點解我會有一種我完全未接觸過嘅嘢咯？我冇聽過，因為我係冇讀過身心靈，冇接觸過身心靈任何嘅嘢。我有睇嘅，即係睇過，但我會全部都覺得係冇可能嘅。即係冥想啦，所有嘅身心靈嘅嘢我都係唔相信嘅。咁所以你點樣行入咗呢條道路裏邊，開始慢慢去擺喺你人生度用呢？我係見到我自己第一屆嘅時候，我就個腫瘤就消失咗啦。哦，讀完第一屆，跟住未完嘅，其實第一屆。咁呢，咁我就因為原身諗住要做手術噶嘛，咁但係我再去檢查嘅時候呢，咁醫生已經話，即係個腫瘤已經縮細咗。咁所以我嗰陣時就係因為見到，點解咁神奇嘅咧？點解我做過啲咩嚟呢？我真係除了呼吸，只有呼吸同埋不回應啫喎。咁點解會可以？我個狀態真係唔同咗，同埋我真係會觀察到自己唔同咗啊！即係有少少唔同咗。有啲咩唔同？我會覺得自己係平靜咗啲嘅，因為我由第一日體驗班，我已經開始冥想噶啦。好唔中意嘅，但係我就因為你係咁同我哋講嘛，話你要試，即係你要試先知道邊一樣嘢係幫到你嘅。咁係啦，我就一路係咁試咯，即係我唔知你講咩，但係我會試咯。我初嘅時候係5分鐘開始嘅，真係。
咁我都冇話俾人聽嘅，即係我驚俾人知道嘛。咁我就5分鐘開始咯。每一日我都有冥想嘅，到而家都有嘅。但係呢，我就頭2個月冥想呢，我都不斷咁流眼淚嘅。每一日一眯晚冥想，我就眼淚就流噶啦。但係流完好得意喎，我未試過呢種狀態，就係流完眼淚呢，佢一啲都唔覺得好，即係我唔會覺得好慘啊！我好傷心啊！嗰啲咁嘅狀態咯，我冇嘅喎，冇嗰種苦嘅，冇嘅，就係覺得流完眼淚就會覺得好爽咯，即係咦喂，好舒服喎！嗰種個心裡面好似釋放嗰啲，係啊，好似釋放咗一啲嘢咁啊！好得意喎呢種感覺，我未試過喎，咁我就繼續去做啦。因為你爽咗啊嘛，咁你就喂OK 喎，咁就試下咯，再會加上去啦，由5分鐘開始加到10分鐘、15分鐘、20分鐘，咁我就停咗啦，一路就20分鐘，我到而家都係20分鐘嘅，咁好好啊，即係話你已經將 meditation 即係冥想擺咗喺你生活上面，然後一開頭可能好簡單嘅，淨係釋放你一啲嘅情感，然後到你今日啊，即係可能有好多同學都識你啦，咁亦都睇到阿 June 有好大嘅改變。你覺得喺覺察裏邊，你最深刻對你嘅啟發有邊啲message、邊啲信息俾到你？你覺得有深刻嘅啟發，然後改變咗你自己人生？啟發就係一念轉萬般變啦，即係呢個係對我嚟講係好大嘅啟發。因為我睇到自己係從前係我嗰個念啊，就係我嗰個念嗰個信念啦，個念頭啦、心念啦，都係有好多嗰個限制嘅。以前我好痛苦嗰個狀態，我睇翻我自己而家去反省翻，或者我去回顧翻啦，我去睇翻嘅時候，我係好多狀態都係好辛苦，或者嗰個所謂痛苦嗰個狀態呢，係因為我嗰個念頭我揸得好緊。我可能以前我會覺得好多嘢，喂，我覺得係咁就一定係咁咯，唔會有第二種嘅狀態咯，一定係咁就一定係咁，唔必然㗎啦，係啦100%，係我睇嘅就係事實嚟，係啦，冇錯啦，冇觀點呢個世界，冇觀點呢個世界，觀點呢樣嘢我係從來未聽過嘅，係啦，可能聽唔到啦，選擇，同埋喺覺察學到一個最大嘅觀點就係，所有嘢都係真係唔係二元對立嘅。二元對立亦都係我一個好大嘅課題嚟嘅，即係我嗰個原來我自己學咗先知，我係嗰個二元對立咧係好強大嘅。我係即係我啱就係你錯咯，非黑就即白啦。係啊，咁你話你啱，即係我錯啦。即係我永遠都係喺呢個觀點裡面生活咯，跟住就又跌咗落自責區啦，跟住就我做得唔夠好啦，即係永遠都喺度，點解一定要咁咧？咁而家嘅你係點？而家我唔會再係咁樣嘅狀態咯，我會選擇，我會睇到就係我係有得選擇咯。你點睇對錯啊？而家嘅你？而家我唔會有對錯咯，喺我嘅生命裡面，即係我嘅生命裡面，我會睇成就係一種體驗啦，一種經歷，每一個經歷都係關於我嘅咯。咁呢種狀態其實係亦都個源頭係因為我好愛惜我自己啦，開始咁呢啲都係我可能係以前好忽略嘅位嚟嘅，即係咁，但係我亦都唔會再跌落個自責嗰個位，亦都係因為我了解咗之後，我真係持續去學習啦。但係最神奇嘅地方喺你生命上面，你不斷行動到出嚟嘛？係啊，而唔係用個口去講啲哲理出嚟。係啊。係㗎，我會係，因為我唔會等明咗先至去做咯。我唔需要明啊，既然我都唔明啦，咁我咪做咗先咯。所以你透過實踐，你而家嘅人生，你嘅生活係點啊？而家我呢個人生係好簡單啦，好平靜啦，同埋好開心咯，每一日都。因為我好了解自己，我好了解自己，我知道自己係每一日我中意啲咩啦，我想食咩啦，我中意見啲咩人啦，我中意做啲咩事啦，我好清楚咯，好清晰啊！即係依家個頭腦係好清楚嘅，明心見性。係啦，我好知道自己要啲咩，可能唔係話特別有啲好多事件會發生咗，即係好多人話我奇蹟之王啦喺國策，但係其實真係唔係呢個唔係奇蹟咯，其實呢一個係我好有意識咁樣去生活，咁所以呢，
我而家係每一樣嘢都好有意識，譬如我仍然都會發脾氣㗎，我都會有痛苦嘅時候，但係我唔會再用以前嗰一種狀態去面對受害。係啦，我唔會覺得我係受害，因為我有得揀啊嘛。我會睇到可能係痛苦，同一樣嘅事件，可能我上年嘅時候，我入咗國策嘅時候，之後其實有親人離世、朋友離世，亦都有發生同類似嘅從前嘅事件嘅。其實我主要都係因為我係真係會用而家我學到嘅觀點啦、新嘅觀點啦，我可以重新選擇啦，我可以重新定義啦。因為所有嘅事件其實真係中性嘅，喺宇宙裏邊係中立嘅，係中立嘅喎。咁真係中立嘅喎，只不過我唔願意去接受啫嘛。以前如果以你而家嘅人生同以前嘅人生 compare，如果有高低嘅分數，你覺得以前同而家嘅對比有幾多？哇，對比好大，完全係3650度嘅轉變啦。即係兜咗好多圈，3650度。係啊，好大好大嘅改變，因為我估唔到自己會可以有一個情緒好嚴重狀態啦，叫做可以隔咗1年，即係300幾日啦嘅時間，可以到而家我係做咗一個催眠治療師。即係雖然係甩地識嘅，咁但係佢嘅命名係最甩色嘅催眠治療師。而關於我嘅睇法啦，最甩色其實都係一個特質嚟嘅。即係即係當然你通過你自己嘅內在對話，你揾到原來呢一個就係你條 way。所以好多人可能成為一個治療師又好，運動員又好，我哋都要成為一個最出色嘅運動員。咁最出色嘅定義係點樣呢？咁可能最甩色嗰個概念喺你嘅生命裏邊，你嘅世界裏邊，呢個已經係最獨特咯。所以去展現你呢個獨特已經係最出色。係啊，所以係即係好好咯。我估唔到我自己會可以做到一個最甩色嘅催眠治療師咯。亦都大家嘅消費者都好 buy 下啦。甩色使唔使價錢㗎嘛？係啊，佢哋都會好好奇啦，去探索啦，佢哋都會。咁我亦都好做到，即係好用到自己嘅經歷，真正去感恩。喺我而家做個案嘅時候，我真係會好去好感恩過去我嘅經歷，即係所謂好傷痛嘅經歷。因為我如果淨係用技術上嘅嘢，我未必可以去同理到咁多生命唔同嘅面向啊！我亦都唔能夠俾佢哋睇到係生命係可以有好多嘅選擇咯。所以喺阿 June 喺一段好短嘅時間，我諗大概1年度啦，去到今日啊，你已經由一個情緒病同埋輕生睇緊精神科食緊藥行咗出嚟，然後修復咗好多嘅關係，改寫咗你嘅人生，離開咗你原有嘅工作，開始咗一個新嘅旅程，係催眠治療師。係啊，到今日好似係做緊60幾個 case。係啊。咁仲有啲嘅 case 可能喺外國啦，喺台灣度做啦。係啊。即係一個好大嘅改變。係啊，即係以前你成日講所有嘅限制，其實都係我哋頭腦嘅限制咯。咁我真係好感受到今日我嘅即係我所有嘅呈現啊！即係而家我發生喺我生活上嘅事件啦，所謂嘅奇蹟啦嚇。咁真係當你唔限制自己嘅時候咧，其實冇人限制你嘅，真係。雖然可能你會俾一啲聲音影響咗，但係唔會限制到你咯。真正限制你嘅人生係自己限制咗自己。講得好好。係啊，即係我哋成日都講一句説話，就係最大嘅不可能就係你腦中嘅不可能。冇錯。哇，好好。係啊。咁所以即係如果即係今日啦，可能在座咁多位，你會見到阿 June 嘅故事，可能同你有一啲嘅共鳴。我都好建議大家去睇下，去出咗本書啊嘛。係啊，出咗2本。2本書，第一本叫咩名？相信的力量。的力量。第二本係信自己。係啊。亦都我好中意嘅一本嚟嘅。我睇嘅時候我好有感動。咁如果大家即係在座咁多位，你都想了解阿 June 嘅故事更多，你好似有個 IG 喎。係啊。咁click入呢條 link。係 click 入呢條 link。咁我會 share 出嚟啦。咁大家你可以了解阿 June 嘅故事。如果你話佢嘅療癒啊，或者佢嘅生命上面 inspire 到你，我都好建議你同佢傾下偈啊，或者有進一步啊。咁我覺得國策係一個好開放嘅社群，同時啦，即係當然我哋都會有我哋自己嘅立場啦。咁但係能夠喺生命上面做到今日嘅行為，或者去支持到唔同嘅人，我覺得已經係
即係我覺得係香港人嘅人性嘅光輝。咁所以我好感恩阿 June 今日佢願意將佢嘅故事好坦誠同大家去分享。好多人都問我。其實你都好翻啦，其實你做乜嘢仲要去上堂去靜修？其實唔需要啦，你都好翻冇事啦。而家又做咗催眠治療師，有咁多個案揾你，係咪？其實你唔需要啦。但係我真係有，我承認嘅，即係我好坦誠，我係真係有諗過放棄嘅。喂，而家咁樣，喂夠啦，夠照啦，而家咁樣，喂夠睇夠食，又好翻，哇幾爽啊，係咪啊？但係你同我講，我好記得嘅。你話當你見到而家好特別嘅 case 嘅時候，一啲同學嘅時候，哇！你見到佢哋嘅改變，哇！個心係真係好感動。當我流眼淚嘅時候，我都係為生命而流淚咯，為生命嘅感動，為個案而流淚。即係好似我見到我嘅個案，佢哋即係哇！由第一次嚟甩皮甩骨，或者好大嘅情緒，到可能第二次已經哇！阿 June，我好多謝你啊！我見到生命嘅無限可能啊，因為你我見到好多我可以選擇嘅部分咯。哇！嗰個心係好感動，即係好感動係點解一個我咁樣經歷嘅人，即係我曾經都係一個咁樣即係好唔完整、好唔完美嘅人。但係都可以真正去面對翻自己，我真正為自己去發聲，用一個真實嘅自己。可能未必每一個人都中意我，好多人都唔中意我㗎。而家都有好多人都唔中意我，但係唔緊要㗎。唔係，只要一個人中意我，我都影響佢嘅生命啊。大同嘅世界呢，其實係冇可能統一嘅。即係如果有一個人話要領導晒成個星球或者成個社會要點樣行，其實呢個已經係一個最大嘅強權。所以頭先阿 June 嘅分享裏面係一種容許。容許係乜嘢呢？容許他人愛你咯，容許他人不愛你。因為人就係咁嚇，我哋都有我自己嘅喜好同需要，所以當我哋容許一旦發生嘅時候，其實有啲乜嘢又唔能夠容許。係啊係啊。所以我感受到你內心有一個好大嘅釋懷，同埋你為生命流淚嘅感動。係啊。真係好感動啊！呢種感動係恭喜你啊！所以生命都係非常好啊！咁去到我哋尾聲嘅訪問啦，你覺得要用一句説話去送俾現場，即係現場睇緊片嘅觀眾啦，咁你會送乜嘢説話俾佢哋？我會分享俾大家嘅係覺察人生係每一個人都需要，因為我哋有時無論經歷乜嘢都好，可能好痛苦啊，好唔順利啊，或者好冇意義啦。但其實我哋忽略咗嘅係，我哋其實每一個人都有能力去掌握翻我哋自己嘅人生。好多人就話想世界和平，即係我好似依稀講過啊，我想世界和平啊，每一個人都好有愛啊。但係其實我哋有冇諗過，如果當我哋每一個人都去覺察自己嘅人生嘅話呢，我相信呢個世界就會和平。係啦，好好，呢個亦都即係好 hit 中咗我內心，亦都要戴定頭盔嘅，因為好多人呢，即係以為修行啦，即係要點樣呢？就係要成為一個尊者啊、佛祖啊。我同阿 June 日常生活呢，都係會去下唱歌嘅我亦都有同阿 Emily 去 cupping 嘅即係我想俾大家一個觀點，就係話修行呢，其實唔係即係淨係喺寺院或者喺樹林度。冇錯，真正嘅修行係我哋每一件事件，如果嗰件事件令到你難受，可能係洗碗啦、摺衫啦、拖地啦、屙尿喺廁所板度滴濕咗啦。呢啲就係修行。如果修行係遠離咗人嘅，其實嗰個已經唔係修行。我想同大家分享嘅係修行，大家都唔需要 label 我哋係一個大師嘅身份，從來都唔係。治療師都可以最甩色嘅，咁即係唔係一個治療師啦。咁所以我哋治療緊啲咩呢？真正嘅治療同療愈呢，其實我哋係喚醒緊你內在嘅智慧，療愈緊你自己。所以當我哋明白咗，我哋係一個好貼地、好落地嘅文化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就唔需要太過多嘅 label 擺喺我哋身上，
同時亦都唔需要將所有嘅 label 擺喺你身上。係我都有説話想送俾在座咁多位。我哋好多時會覺得有痛苦就係有 label。咩 label 呢？我作為一個父親，我作為一個老公，我作為一個太太，應該點做？呢個我應該呢，就玩死好多人。呢個我應該令到你有好多自責。唔可以咁，唔可以咁。而我哋社會出邊出現咁多糾結或者衝突，其實就係 label。我哋有國家啦，我哋唔同嘅顏色嘅種族啦，我哋有唔同嘅文化啦，我哋有分離啦，我哋有分異啦，就係因為我哋根本用咗一個有色嘅眼鏡將大家分離咗去睇。但係其實我哋本身唔係就係大自然一份子咩？所以我哋可以睇成我哋縱使有不同，我哋都可以共存。當我哋去咁樣睇自己嘅時候，我又容許你做自己，我又容許我做自己。所以我哋真正大同嘅世界就係嚟自一種我哋對自己嘅容許咯。係。亦都係我哋點解要成立覺察呢個社群，因為自從香港發生咗好多事件啦，咁啊令到我哋睇得到，如果我哋再向外界追尋啲乜嘢，倒不如去問下自己嘅內心啦。咁我相信每一個人修好自己嘅內心就世界和平。係啊。